氣晒 Chris 哥嘛，新機其實佢上一場今季初出都已經係有啲好好嘅，即係爭啲運氣啦，上次咁啊係啦。咁上次爭啲運氣唔代表今次一定得噶嘛。咁今日都 OK 啦，即係都表現隻馬都 OK。尤其是喺直路上，今場佢個難度都好高，因為都見到佢其實有一段時間啲路程都望唔到空。即係今日其實你睇翻頭嗰幾場都有少少擔心嘅，因為其實後邊嘅馬都唔係好追得。你見頭先嗰場5班嘅都1分08秒幾，即係頭嗰幾場咧都係前置啲馬啦。咁新力嬌亦都唔係可以擺，不過盡量我哋都叫騎師擺得最好嘅位啦。我都唔敢講咩位啦，將啲擺好啲嘅位 jump 好啲。咁你話7檔又唔係話好曳嘅，咁啊叫佢擺翻中間咯。咁就係少少驚險咯，喺嗰度有少少好似塞咁樣，好彩裏邊又有位隻馬又識衝上嚟。隻馬上季都已經見過有啲走勢咧，今季你覺得佢最大進步地方係點？我諗其實你話進步，其實隻馬我哋不嬲都覺得佢好似阿 Price 先係買翻嚟，即係我哋覺得佢係有能力嘅，但係始終都嚟到呢度都仲未，即係今日叫贏咗啦，都係有失望嘅。咁我哋都同阿黃生啊、黃小姐啊、阿黃太講，我話我都冇乜藉口㗎啦，即係佢喺呢個分數應該係要贏㗎啦。咁啊，上次都跑得好啦，係今日都係咁同佢講啊，即係機會啦。佢上季會唔會嗰個角逐情緒啊，或者有少少即係啲陋習啊？佢改善。第一季多啲嗰陣時，啲健康都係出現問題。咁啊，就到舊年啲騎師就成日同講話，即係隻馬都唔係話，即係都係好自亂咁咯，即係好驚嘢啊，好盛啊，又唔係 try，即係又唔係 try 得100% 啊咁樣。咁但係即係我諗，因為始終嗰個機制評分啦，佢落到嚟呢度。希望佢跑完呢場繼續持續進步啦，係咯，即係睇隻馬係其實我哋覺得佢會再比而家更好。就好似多謝晒 Chris 哥，多謝晒，thank you。